學院咧就係呢個亞洲全民健康體適能學院咧，佢入邊仲有一啲關於一啲日常生活嘅體適能啦。咁入邊最緊要係咩咧？我哋今日做嘅體適能入邊咧，最緊要係安全。咁啊，做任何嘢都要安全。如果你唔安全嘅話咧，就即係你做運動嘅時候就會好危險啦。所以咧，今日我哋會好介紹咧，我哋做任何運動嘅時候咧，一啲好簡單嘅運動咧，就會用呢個箱啊。呢個咧 Combat Master 箱，咁我哋試下一人分開一格坐先好唔好？20格。係，各位，你立功咧？隻腳傷咗仲未好係要你我幫下佢手又冇事啦。唔好靜啊！係啦，揾個箱坐下先，啱啦，冇錯。點解我哋要用一個安全嘅箱咧？係啦，可以留意下啦。咁而家我見到我坐凳啦，係咪？凳咧有個危險性啊，因為佢四隻腳動起，或者佢前後唔貼，或者個重量唔夠。咁嘅時候咧，你可能拉後拉前嘅時候咧，佢會反嘅。咁所以所有嘅運動或者所有嘅伸展咧，盡量喺一個好穩定嘅地方嚟，即係個梳化啦或者床嘅地方會好啲，就千祈盡量唔好用張凳去做咯，得唔得？咁咧，所以而家做一個錯誤嘅示範俾大家睇嘅，明唔明白？咁我哋做一個運動體適能之前咧，我哋有冇做啲伸展嘅動作啦？平時有冇做啲伸展啊？大家有啲咩嘢啊？好習慣啦，咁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凳嘅體適能啦。我哋唔會盡量唔會做啲起身嘅動作，因為我哋起身坐低，可能你血壓血唔到啊，流量唔夠啊，咁咧好容易暈低嘅動作出現嘅。所以我哋第一係注重安全，第二、第三都係注重安全。所以我盡量係坐低去做，即係好攰或者想暈嘅時候，你將凳去坐，你會舒服好多，會安全好多，得唔得？啊，我哋要做啲腳嘅伸展咧，其實腳會行得好多噶嘛。咁咧，我哋就咁樣做啦。如果你家琪仲做個示範俾你睇，我又做個凳箱嘅示範俾你睇。係啦，腳伸直，係啦，腰攞直，得唔得？係啦，腳趾屈上嚟，向上。咁我覺得已經有少少拉住嘅感覺啊。係啦，呢個已經係一個最簡單、最 basic 嘅伸展啦。平時喺屋企坐低睇電視嘅時候都要做呢個動作，得唔得？係啦，但係拉筋嘅時候咧，盡量唔好有錯快有喐嘅情況出現。一個定向嘅伸展嗱，第二個動作咧就係將個肚臍咧推向前，呼吸，將個伸展嘅動作咧拉嘅動作咧更加加強佢嘅，係啦 ，hold 住嘅。我哋唔係個頭咧向下壓，因為個頭向下壓咧，你就屈到條尾龍骨㗎，知唔知道？所以我哋有個肚臍推前伸展嘅動作出現，係啦。伸展嘅時候咧，記得要呼吸，吸氣、呼氣，深呼吸。feel 到係落肺嘅，係啦，慢慢做嚇。話你有冇伸直隻腳咧？其實伸唔到啊，伸直喎，係盡量伸直，係啦，啱啦，唔錯，呼吸，係啦，放鬆，慢慢回帶翻嚟。嗱，伸展嘅動作就等於一條橡筋啦。如果你拉行咗嘅時候，突然間好快咁樣收埋嚟，條橡筋咪會有反彈性，係咪會斷咯個動作？明白啊？咁所以咧，我哋拉筋嘅時候咧，拉長咗嘅時候，當你回帶收翻嚟嘅時候，都要慢慢放鬆，唔好即刻回帶嘅，得唔得？係。今日講緊一啲關於好安全性質嘅體適能動作出現啊，得唔得？好，你一隻腳嚟 ，ready。係啦，我唔提大家，睇下做唔做到啦。呼吸，係啦，睇下做得啱啦。係啦，肚臍推前，呼氣，吸氣，伸展。唔使太大嘅，我哋咧有感覺拉伸嘅感覺就可以啦。記得呼吸喎，深呼吸落肺，慢慢呼翻出嚟，係啦，唔好咁急促，個呼吸要慢慢。好，慢慢回帶翻嚟。做運動啦，做伸展啦，你可以見到平時可能會同你講話，喂，我哋做3組，每組做幾多下咁樣？點解要咁樣做咧？係因為我哋有個循環性同埋個習慣性，令到肌肉咧知道你係做緊伸展，同埋知道你做緊肌肉訓練嘅。所以咧，每一個動作咧，我哋都會重複做幾次嘅。平時得唔得？好唔好？OK，我哋試下第2次重複做嘅時候，你感覺會唔會好咗啲嘅？係啦，呼吸，腳屈起，肚臍推向下，壓身向下，呼吸。吸氣、呼氣，唔好閉氣啊！深呼吸，有拉伸拉緊嘅感覺就可以㗎啦，唔使太強啊！
記得呼氣吸氣。慢慢翻上嚟，回帶轉腳做一次，另一隻腳。呢啲動作咧，翻屋企可以記得嘅話，可以翻屋企慢慢每日都做一次啊。記得呼吸，保持推向前，吸氣呼氣。好，休息。主力係做多啲日常生活會用嘅肌肉啦。你平時企得多，行得多，咁你就做多啲小腿嘅膝蓋伸展嘅動作咧，就幫你舒緩翻隻腳嘅。你哋有冇50肩嘅情況出現啊？有冇人有試過有50肩啊？我哋未到50歲啊，有冇30肩啊？20肩有冇啊？差唔多。即係其實係一個肩周炎，即係你個手咧舉高係有困難嘅，係啦，有冇人有呢個情況出現？高未有。未有啦，阿爸有啦，我有啊。係啊，有上力嗰陣時拉住啊嘛，係啦。咁咧向上棘住咗啊，扯住咗，甚至乎咧隻手可能舉唔起嘅。我曾經試過，係啦。咁我哋要做一啲點解會咁樣咧？就係因為我哋少用嗰個關節嘛。你平時隻手唔會拎高拎低嘛，最多都係咁樣拎起夾鬆。你係冇用過個關節嘅，冇用過個肩關節嘅，咁所以咧你就會慢慢就退化弱咗啦，咁咧就開始緊咗啦。咁你擠啲 W40 落去，等佢潤滑咗嘅時候就會好好多啦。咁我哋人體點樣知咧？係啦，問得非常之好，問得非常之好。係啦，點樣知咧？我哋係人體會自動產生一啲 WD40 出嚟嘅，但係要一個機制先會衍生咗出嚟嘅，就係要喐啦。嗰個關節咧要喐，你先至可以咧有 WD40 喺個關節個 joint 嗰度咧衍生出嚟嘅。咁我哋平時唔喐嗰啲關節咧，成日有啲幾啲架，周身唔舒服，就係因為你越用得少，佢就越冇 WD40，知唔知道？唔好擠落個嘴喎，唔係真係唔知擠落去喎，知唔知道？我哋要喐多啲個窿擠落去啫，即係個窿擠。嗰啲西醫有啦，到你啲關節蝕晒啊，或者你冇晒軟骨嘅時候，佢就真係開個窿，擠啲遮落去啦。但係佢3-4個月就會吸收晒，又會冇翻咯。咁同埋即係建議咁做嘅，建議你係做翻一啲關於嗰個運動性去做呢件事，就會令到佢增強翻佢嗰個 40咯，得唔得？咁我哋做一啲關節嘅喐動啦，我哋有幾個動作嘅外擺啊，我哋夾住個手踭，夾住喺條腰度嘅啊。我哋唔知道啲關節個運動動向係點樣樣噶嘛？嗱，你一 feel 到啦，向外一個外旋嘅動作，手一夾住個肋骨，掂住自己腰側。你平時咧，如果我哋平時想攞側邊嘅嘢嘅時候，拎起嘅時候，我哋用得好少你嘅關節同埋你嘅韌帶嘅。咁我哋而家夾住外收外旋，係啦，吸氣呼氣，有個拉，有冇 feel 到拉住嗰個膊啊？係啦，非常好。嗱，加個動作，條腰要攞直嘅，係啦，挺胸放喺膊頭。呢個無論大人細路都要做呢個動作嘅，因為其實好少用啲關節嘅，得唔得？好，反手另一邊，夾手踭外旋，係。呢個係做一個深層肌肉嘅伸展同收縮嘅。hold 住係有唔同感覺嘅，得唔得？你平時唔覺㗎，你平時唔會做呢個動作嘅。咁我本身有甩臼嘅情況出現咧，我都係用咗一個動作咧，重複去做呢個動作咧，強化佢深層嘅肌肉咧，等佢個臼咧拉緊個韌帶拉緊，得唔得？係啦 ，OK， 反方向做多次，另一邊手再嚟，係啦，唔使太勁嘅，但千祈唔好個身扭喎，個身唔俾扭動，個身唔俾喐，淨係做個手外旋。呼吸啊，吸氣，呼氣。嘉琪攞8支 Energy Watch 出嚟俾我，唔該。好，轉手另一邊再嚟。呼吸，呼吸。做咗個拉伸，你之後先至再做一啲肌力訓練咧，你就會好好多啦。呢啲動作咧對肩周炎啊，對一啲關節咧好有作用。好，慢慢回帶翻嚟放鬆。第二個動作啦，升肩，係啦，反手外旋，係啦，你 feel 到成個臼咧拉住咗嘅一個動作，得唔得？係啦，
你慢慢感受下呢個動作咧，可以做一個上落嘅，係啦。啊，我有派支 energy water 俾你，唔係俾你飲嘅，係揸住水平線，用力輕啲啦，個飲啲開水，開水，係啦。手踭咧要同個膊頭咧水平線嘅，係啦，手踭要水平線嘅啫。放鬆啲，放鬆啲，係啦，反翻上去，係啦，啱啦。個手跟住直嘅，手會冇乜低用，跟住翻平啦。你 feel 到成個教呢度咧有喐動嘅。我咧冇咁樣托住，托住咗手先關節咧，你手會冇喐嘅，手係啦，手都鎖住，先係捉住。你要係喐呢個位置咯。OK。好，慢慢回帶放鬆，我哋轉另一邊手。係啦，水平線，膊頭手踭水平，然之後反手向上，呼氣，吸氣，feel 到個前膊嘅關節啦，韌帶喐緊嘅，係啦，棘棘地啊，好唔舒服咁樣嘅。呢啲動作平時你係唔會用嘅，平時你用嗰啲補償肌肉咧，去幫你搬起佢啊，用晒喺背啊、膊嗰啲動作，但係冇用到個肩啊。關節啊，所以你50邊慢慢就會形成咗出嚟咯。你冇用過嗰個肌肉，佢就慢慢退化啦。結卡咁樣嘅嘢。好，放手自己做啊，慢少少，再慢多少少。隻手嚟呼吸啊，慢慢嚟，係啦，唔好快。我哋要感受個肌肉咧用緊力㗎。多少上。轉手再嚟第二次。係啦。好，手試下先。水平線擺你個角度，手揸算啦，升上嚟，個手揸唔落水平線度，放鬆佢。落多少少先。好，你手踭90度，手踭90度打嚟，OK，再嚟多，翻嚟上，跑上嚟拉，高一高，慢慢落翻去。會嘅，耶穌，曲埋曲。係啊，呢度落90度角上，係啦，繼續。喂，隻手低咗，好轉手，另一邊腳過一邊手。唔緊要嘅啫喎。呢一個係一個拉伸同一個深層肌肉嘅訓練。將個幅度可以大多少少，落多少少。記得腰攞直啊，唔好駝背，唔好攣腰，同埋記得呼吸。就會好好多啦。每個動作 keep 住呼氣。吸氣，點樣㗎？係咪要幫手？就係其實 OK 好，但係個諗要放鬆少少先。A 個唔好太高。好休息啊，非常好啦！嗱，我哋做多一個動作，呢個動作咧加入埋一個肌力訓練落去嘅，嚟有個伸展肌力訓練同一個正確嘅日常動作嘅體式啦訓練啊！我哋個雙咧可能要跟我咁樣坐先得，係啦，打直，幫幫。超簡單嗱，三角形下邊個地基係會大過上面啊嘛，咁樣先穩陣嘅。平時我哋企啦、坐啦，我哋都要隻腳擘闊少少，你先會穩陣嘅。因為有時即係個凳可能唔平衡或者歪咧，你夾埋隻腳一跌就會一齊跌啦。所以咧，第一個動作注意就係膊頭幾闊，我哋要 keep 翻我隻腳嘅闊度。係啦，非常好啦。OK。第二個動作就係膝頭哥要對齊我哋腳趾，膝頭哥唔好內收，唔好夾埋一隻腳。咁你上嚟發力嘅時候，個力量就會少咗好多㗎啦，得唔得？對齊插實喺地下嘅。第三個動作，腰攞直挺胸，深呼吸，眼望前方啊，落去嘅個頭條頸咧，唔好低頭族咁樣，拱翻將條頸咧，肩推翻向後。眼望前方啊！之後個動作咧就係揸翻起支 energy water 啦，得唔得？係啦，揸住喺側邊，跟住我做啊！你而家變咗咧，一邊手嘅有重量咧，一邊手係冇重量嘅，得唔得？我哋平時拎嘢，你買完餸拎嘢，我落去攞嘢嘅時候，我用緊一個肌肉，個側腹嘅肌肉收緊核心，腰攞翻隻上嚟，收緊核心，呼吸，係啦，感唔感受到你側腹嘅穩力啊？呢一度手跟住上嚟咯喎，呢邊係啦，拉住嘅。係啦。如果想加強佢，我哋試下隻手擺喺條腰度，係啦，揸實你要用嘅肌肉，撳住你用嘅肌肉，慢上，
調翻轉。慢落呢邊你呼吸咗佢啦，你係呢邊收縮。OK。將強化我哋側腰嘅肌肉啊！係啦。側腰嘅肌肉咧好少用嘅，平時你唔會咧咁樣攞嘢嘅。平時你一想攞嘢嘅時候，擰翻要個身點踎低攞。所以點解啲腹肌咁多咧？吉百利就佢側邊好少咧，就係我哋冇用側邊。而家我哋強化側邊，仲要增強我哋核心個穩定性咧，我哋嘅平衡都會好好多嘅。記得呼吸啊，吸氣、呼氣。呼吸深啲啊，各位啊，大啖啲呼吸。好，另一隻手。好啦，慢慢感受咗佢先。我哋記住唔好用條尾龍骨嘅力啊！冇尾龍骨咧拉住咁樣，我條腰咧越做越酸喎，就唔啱啦。你 feel 到你啲側腹咧係用緊你嘅力量嘅。係啦，呼氣、吸氣。錯唔錯？大啲喎啊！反開個膊頭啊！反開個膊頭，個背就有力啲啦，其實都穩陣啲啦。貼住呢個姿勢做，保持翻個呼吸啊！除咗你日常生活嘅體適能之外咧，其實呢個動作咧都幫助你喺職業安全健康入邊嘅。你翻工搬嘢啊、攞嘢啊，你都係需要有一個正確嘅姿勢噶嘛。整一條腰咁啊，要老公搬晒就唔好啦，知唔知啊？係嘛？佢話冇整一條腰，冇都係做，都係老公搬晒。有冇理由都係佢做？重嘢兩人做。好嘢，休息啦。更粗重嘅就男人做嘅。係咪？非常好。我擺呢樽水先，我哋得唔得？然之後咧，我哋開始有肌力嘅訓練，去點樣做啦？我哋第六堂肌力正確肌力訓練啦，係非常好啦。我哋都做一個深蹲嘅動作啦，得唔得？我哋點樣起身啊？得唔得？我哋平時你有冇試下俾人試下起身嚟睇下？平時會點樣坐低起身嘅？爸爸唔得，唔錯唔錯，係啦。我哋咧唔好內收夾埋，咁樣上，咁樣個肌肉受力好多嘅，得唔得？我哋咧好似馬桶咁樣啊，落去蹲身上身挨前，腰攞直，全部力咧喺個四頭肌大髀嘅位置度發力，直線插落去，記得個膊頭幾闊 ，keep 翻隻腳幾闊嘅，得唔得？我哋唔好撳手，我哋借力，隻手係幫助平衡嘅。我哋跑步行路隻手會喐噶嘛，所以我起身上嘅時候，我隻手有少少幫助。係啦，借力揈手起身。係啦，慢上，慢慢落翻去回帶，你 feel 到個大髀四頭肌用緊力嘅。係啦，吸氣呼氣再上，隻手幫忙用力借力，慢慢落翻去。隻手幫忙借力，平衡借力。唔好用隻膝頭哥，膝頭哥。呼吸。係啦，重複做啊！吸氣呼氣。個腳都係有少少唔錯，係啦，呼吸。坐低嘅時候，後啊，即係喺邊行啊？我 S 係啊，有冇咧？個感覺咧係你想像下唐老鴨咁樣，以唐老鴨，你係啊，你感覺係用個心口向上，心口向 OK。你望咗個心口，我成日望咗心口，心係只係少啦，上咗嗰台嘅腳有力。哦，休息，非常好啊！咁大俾人之後我見到我第三個 session 啦，咁你手又背囊站立嘅姿勢啊。推前。當我哋孭住個背囊嘅時候咧，我哋會不其然做一個動作嘅，縮合係啊，縮埋咗嘅，係。然之後先起身嘅。咁樣咧，你個上身咧向咗前中咧，你一血糖唔夠啊，血唔上腦啊。你就垂直咁撲向前㗎啦，知唔知道？咁你就會整親就會受傷㗎。所以咧，我哋頭先教過你啦，孭背囊或者坐住嘅時候條腰攞直咗先，得唔得？咁成個姿勢就會係咁樣樣啦。攞好咗，攣埋咗啦，企翻直個人，眼望翻前方。一上嘅時候，你見唔見到個頭 pat pat 個水平線好近㗎？我唔會咁樣樣㗎，得唔得？你咁樣樣咧，你個平衡會好咗啦，力量就會強咗，平衡力增強咗會好嘅。但係咧，你要記得個四頭肌用咗力嘅，所以我哋強化我哋四頭肌嘅肌肉啦，即係大髀嘅肌肉啦。咁然之後先起身，起身咧望下我身係咁樣，
明唔明白？然之後再慢慢坐翻落去，回帶，放鬆啊，攣低，起翻直個人，低再起身，再上。係啦，呢個孭書包起身嘅動作，O 唔 OK？我哋試下嚟。好啊。係啊，幻想有個書包孭住，放鬆咗，孭起咗啦。好啦，唔好即刻咁急啊！我哋平衡啲，冷靜啲，之後企直個人，坐直，打開，放空，然之後先再起身。 1、2、3，起身，係做到。吸氣，呼氣，係啦，OK。係啦，慢慢落翻去，放鬆，係啦，重複做，係啦，一定要挺胸，呼吸，眼水平線望前啊！拜拜，輝哥，拜拜。下半個做先，係啦，咁樣 OK。開下一堂靠你度，咦？係嘛？柴灣啊嘛，OK，very good，好，實學。拜拜，拜拜。好唔錯，好停，非常好啊！平衡大家好好啦。之後我哋做一個單腳嘅單手嘅動作出現啊！咁啊，最低嗰個單手拎重物，攞住袋超級市場嘅一拎嗰下，一踎一拎嗰下起身係要點咧？頭先將我哋頭先所有動作加埋就係㗎啦。擺低，攣低條腰，拎起嘢，拎起嘢嘅時候要點啊？條腰。係啦，頂住腰攞直，挺胸，一隻手重嘛，一隻手冇嘢嘛，即係我身唔平衡啊嘛。咁我哋就諗辦法收緊我哋嘅核心，之後先再起身。我哋將個動作分解佢去做，千祈唔好一次過做晒，知唔知道？係啦，慢慢嚟，擘翻闊隻腳先，係啦，坐翻低再嚟過，係啦，收到歪嘅，係啦，放翻低，係啦，重複嚟。拎嘢，攞直，眼望前方，隻腳踩穩啦，收腹挺胸，先至起身，分解成個動作佢，唔好一次過做晒，好慢慢落翻去，擺翻低，係啦。平時你哋好急噶嘛，一嚟去咯，係。咁你就會嗰下墮咁樣就會跌低嘅，知唔知道？明白？慢慢分開，同佢拉親嘅。你會閃親條腰啊？點樣？所以慢慢分開分解個動作得唔得？再嚟一次，我哋係啦，側身攞翻直啲重物先，挺胸眼望前方，係啦，大髀用力，起身吸氣，呼氣，係啦，慢慢落翻去，係啦，我哋轉手另一邊手試一試啊，擺低個樽水先，係啦，側身攞重物。攞直個人，穩定咗先，收緊核心，挺胸，眼望前方，攞翻目標，好，起身，吸氣，呼氣，慢慢落翻去，深呼吸啊！啲呼吸咧要落肺啊，擺翻低，啊，由頭嚟過啦，你試下做一次，睇下啱唔啱，攞直，係啦，啱晒，誒，爸爸都啱晒，唔錯。咁樣啱晒，係唔錯，係啦，重複試下做，反覆做，將個動作咧日日做少少，做幾下你就慢慢入咗腦就得㗎啦。一定唔好攣低個人，一攣低個人咧，你個肚咧唔夠肌肉㗎啦，個核心唔穩定嘅時候咧，一上嘅時候就想跌㗎啦。一定要靚㗎，成個動作要靚嘅嚇，呼氣吸氣，上可以慢少少。係啦，慢上慢落，膝頭哥直插。向下，唔好內反，唔好外咬，水平線。好，做多次，每人做多次，我哋就完結呢個 session 可以啊。可唔可以撳下一個 session 啊？好，休息嗱，我哋再講埋最後個呼吸法係點樣樣。我哋平時講嘅咧，呼吸咧。你自己試下感受下，你會感受到啲呼吸嚟到呢個位嘅啫。吸氣講嘢，吸氣講嘢，吸氣講嘢，吸氣講嘢。你落唔晒去個肺入邊嘅。咁對於我哋做運動啊、搬嘢、買餸或者追車嚟講咧，係唔適合嘅。所以咧，我哋要學習我哋個運動嘅呼吸法咧，吸落去嘅時候咧，落晒肺嘅。你感覺到我哋要去到個肚腩嗰度嘅，得唔得？
嗱，試下慢慢吸，我哋分5至8秒吸落去，擴張你嘅氣管，擘開你個肺部，吸落去向下壓，膨脹你個肚腩，之後先慢慢呼翻出嚟。有冇覺得吸多咗啊？吸多咗，你 feel 到啲氣咧好似落深咗啦，得唔得？呢個就腹式呼吸啦，得唔得？慢慢去練習下。我哋平時講嘢太多啊，運動太少啦，所以運動嘅呼吸我哋係少用嘅，得唔得？所以平時要攞多啲氧氣。你平時唔喐咧，咁喺度你講嘢可以呼吸可以少啲啊，但係你喐緊嘅時候，你個呼吸量咧就要多好多啦。所以我哋要吸大啖啲，習慣吸大啖啲。每一次做運動或者每一次想拎嘢做肌肉訓練嘅時候，或者即係買嘢日常生活嘅時候，我哋做嘢嘅時候吸大啖氣先，吸氣，好嚟啦，之後先開始去做咯，明唔明啊？咁咧你就冇咁容易頭暈，同埋肌力會幫助到你好多啦。咁我哋慢慢去嘗試下，得唔得？好啦，我哋到下一頁啦。呢個好簡單賴過嘅啫，基礎營養飲食嘅建議啦。大家有冇見過呢個金字塔圖啊？係啊，有見過啦。最低係乜嘢啊？五穀係啦，五穀。第二咧，蔬菜水果即係維他命喎，係嘛？維他命係啦，咁之後咧奶之後上面最又少啲啦，奶類代替品啊、魚啊、肉啊、蛋啊嗰啲得啦。最上面金字塔最高頂係乜嘢啊？油鹽糖啦，係啦，冇錯冇錯冇錯。咁咧呢一個咧係傳統嘅。咁其實而家呢個金字塔咧，傳統飲食金字塔嘛，其實而家個金字塔個成件事咧倒轉咗啦，得唔得？可以見到成件事調轉咗嚟睇嘅，因為點解我哋由嗰啲叫咩五穀啊，即係粥粉麵飯食要食少啲咧？點解以前要食多啲咧？因為以前勞動人口多啊嘛，要成日做嘢啊嘛。粥粉麵飯我食完我即刻有力啊嘛，就去做嘢就會好快脆啦。但係衍生咗呢幾廿年有啲咩問題出現咧？三高啊、血脂啊、血糖啊嗰啲就會出現咗啦。咁點解？因為嗰啲嗰啲粥粉麵飯咧，你食完之後你消化唔到，你消耗唔到啊，用唔到嘅話咧，佢就變晒脂肪咯，喺你皮上邊啊、血管入邊啊，變晒你嘅脂肪咯，得唔得？咁變咗咧，開始呢幾年咧有好多都市病出現啊，得唔得？咁咧經過好多研究報告衍生同埋改良之後咧，就真係出現咗一個新嘅食物金字塔出現啊！可以見到最高頂層係咩啊？調轉咗啦，係一個全脂奶類嘅食品啦，優質嘅脂肪啦，同埋一啲蛋白質嘅。坐前啲，明唔明白？喺坐喺我前喺住喺度坐呢邊啦，出嚟邊喺度。啲嘢好花嘅。啊，睇見孖身坐前啲，如果睇唔到啊？睇到啊，睇到。係啦，冇錯。咁你我哋要食啲係原材料嘅蛋白質啦，即係例如真係一嚿牛肉啊、一嚿雞啊、一嚿豬嘅肉咯，就唔係一啲免治嘅牛肉咯，即係你啄咗入去入邊有好多雜質啊，係啦，入邊冇晒嗰啲嘢啊嘛。咁我哋要食一啲真係原材料嘅蛋白質啦。奶類嘅飲品咧，芝士啊、牛奶啊嗰啲都係會好啲嘅，最好飲啲脫脂奶啊或者啲無糖嗰啲會最好咯。咁之後到下一個階段啊，就先係再去一啲生果啊、維他命啊、蔬菜啊，之後最尾先有去到一啲全穀類咯。我哋穀類變咗食少咗啦，得唔得？我 OK。因為而家我哋香港地或者都市人咧都勞動比較少咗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其實成件事都調轉翻嚟食咯。咁咧變咗你儲嘅脂肪量咧就會少好多咯，得唔得？咁你個身體健康嘅質素會好好多。咁所以而家個科學研究令到大家個身體嘅病痛啊或者壽命啊都會越嚟越好咯。咁我哋要跟翻一個最新嘅食物金字塔嘅建議咯。如果你將來有啲咩問題，可以獨立諮詢下我哋咧，再諗下我哋俾一個唔同嘅飲食建議俾大家咯。可能每一個都唔一樣嘅，可能有啲係蛋白質多啲，可能有啲係維他命要多啲，可能有啲真係可能而且你要做好多搬台喐嘢咧，可能你就嗰個碳水嘅時候可以擺喺中段嘅位置咯。係啦，就係咁簡單啦。好唔好？OK，next。
係啦，只有呢兩個咧係我最想教大家嘅，就係一個防跌嘅健體操啦。O 唔 OK？但係暫時都唔使起身住嘅，因為跌嘅情況出現係兩個條件啫。一，身體失去平衡，得唔得？冇咗個核心，失去平衡。第二就係你嘅腳唔能夠好好咁踩實個地下咯，你先會跌噶嘛。如果平時我踩得好好嘅，乜都做得到嘅，你唔會跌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學識點樣去控制到我哋腳嘅平衡先，得唔得？頭先我都講過啦，個腳唔可以夾埋啊！我哋唔好成日選港姐咁樣丁字腳咁樣坐咁樣企咁樣，唔好知邊度。我哋抹闊隻腳，穩定嘅。又去咗第二張相啦，老細繼續得唔得？係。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叫咩 Combat Master 嘅原地踏步。我哋呢個雙咧就叫做 Combat Master 嘅雙啦，得唔得？我哋原地踏步。我哋首先平時行路啊，有時會撲噶嘛。點解會撲啊？隻腳冇拎起行咯。隻腳咁樣行伏，咁你隻腳屈乜斷啦，咁你成個瞓落地下度啦，得唔得？所以我哋習慣我哋嘅小腹、大髀、pat pat、腰都要用到力嘅。嗱，呢個超簡單啫，原地踏步屋企都做到嘅。個 pat pat 坐穩晒成個雙，兩邊 pat pat 喎，唔好單邊喎。腰攞直，眼望前方，用翻我頭先教你個運動呼吸法，而家做個踏步。踏步上嚟係應該用到個小腹嘅喎，你應該小腹用緊力嘅。個身軀試下唔喐嘅身軀。係啦，呼吸踏步上，盡量拎到幾高拎幾高，係啦，盡量拎到幾高拎幾高，係啦，好似你搭樓梯上去嗰個動作咁樣，收緊核心，吸氣、呼氣、吸氣、呼氣啊，穩定住嘅，係啦，非常好啊！嗱，做得好好喎，好停一停，我哋再加第二個 step 啊！踏步向前，我哋咧唔係咁樣上，咁樣上就係隻腳唔拎起啦，得唔得？我哋要學習拎起隻腳，好似跨過一件物件咁樣樣，拎高擺向前，翻嚟，拎高擺向前，翻嚟，係啦，習慣性嘅，將佢變唔好咁懶惰嘅，我哋而家嚟開始拎高踏過去，翻嚟，踏出去，翻嚟，踏出去，翻嚟。係啦 ，keep 住呼吸啊！成隻腳板踩實地下喎，好丁字咁樣掂住喎，唔係喎，成隻腳踩穩，翻嚟，成隻腳踩穩，翻嚟，係啦 ，keep 住呼吸，你應該 feel 到個肚腩用咗好多㗎，個水泡位用咗好多力㗎。休息。嗱，我哋呢個咧同頭上面呢個咧係差唔多嘅啫，我哋唔做第三啦，我哋直接做第四。半弓箭步踏步向前，即係咧我有一個想起身踏步起身嘅動作啦，得唔得？好唔 OK？嗱，我哋而家平腳嘅得唔得？我哋咧坐好個人，隻腳拎起踏咗。然之後用翻頭先我哋起身嘅動作，上翻嚟落，係啦，慢慢，係啦，收一腳翻嚟，係啦，你一腳拎出去，記得抹闊啲喎，膊頭幾闊 keep 翻隻腳幾闊啊，然之後上，穩定核心，收落翻去，呼吸，收翻隻腳翻嚟，係啦，重複另一邊，腰攞直，核心上。係啦，慢慢起身，係啦，慢慢強化佢同埋個踏步動作 ，keep 住呼吸，係啦，翻隻腳翻嚟，另一隻腳。雖然係啲好簡單嘅訓練啊，但係就唔好睇小佢啊！每一個動作做啱少少咧，你跌低嘅機會咧就會少好多㗎啦。好，休息。嗱，我哋做咗上面呢4個咧，隻腳踏步行路嘅動作啦。到最尾呢兩個咧，其實係好緊要嘅。一個咧係你平衡力嘅個核心平衡性啊，即係你冇咗個核心咧，你係唔能夠做到平衡嘅。你一放鬆咗咧就會跌嘅。我哋點樣做咧？我哋起晒身先，非常好啊，得唔得？嗱，足咗可以離開個箱啊，得唔得？嗱，我哋要揸實我嘅腹，嗱，核心喺邊咧？直腹嗰8嚿腹肌得唔得？
側腹一嚿腹肌啊，用咗，兩邊肋骨得唔得？用咗嘅。背肌同埋臀部 pat pat 呢個位就係核心啦。我哋要收緊佢，谷實，好似肚有少少肚痛嘅感覺咁樣 ，O 唔 OK？然之後將隻腳咧升高拎起平衡，係啦，唔使拎好高嘅，唔得放翻低，轉另一邊腳拎高，收緊核心，呼氣吸氣，吸氣呼氣，係啦，重複轉腳，重複拎高轉腳。好休息，我俾你體驗啫，因為我要加埋最尾個動作個眼睛視覺嘅位置得唔得？如果你好緊張，我好驚跌，我唔想跌啊！你隻眼望到嘅視線咧就係我而家隻手呢個位置啦，得唔得？你就咁細咯。我哋要有歪縮啲，望闊啲，同埋望一個目標。嗱，你望住我先啊，睇乜？嗱，如果你當日我想跌嘅時候咧，隻眼咧就會跟住跌嘅方向啊。我想跌邊，咁你就真係會跌咯。但係我哋要揾一個目標望好佢嘅，即係例如你自己揾一個目標啦，例如一個 QR code 好或者一個拳套好，望晒一點位，然之後將佢拎高嘅時候收緊核心，你個平衡力咧就會大增㗎啦，明唔明白啊？但係千祈唔好咁細，一個好歪縮好闊嘅位置，但係我望住一個目標，咁你個核心力咧就會強咗好多㗎啦，宏觀啲，係啦，穩定咗啦，即刻分散注意力嘅集中注意力，集中去，即係同你踩鋼線一樣，你唔會周圍睄噶嘛，你淨係望住條鋼線喺邊㗎嘛，得唔得？但係你要驚跌喎，所以你隻眼除咗望住條鋼線之外咧，你仲要望埋側邊啲嘅嘢咯，係啦，望闊啲，但係集中望住一個位置嘅。Yes。咁你會掌握到呢個防跌嘅健體操啦。平時做多啲一啲動作，拎高隻腳行路啊，隻眼望住一個目標啊，宏觀啲、闊啲啊，收緊你個核心啊。咁你想跌嘅機會率咧就會低好多啦。如果平時咧咁樣行啊，周圍又望下嘢啊，哇，好靚喎，好靚感覺喎，咁就我唔可能跌低啊，知唔知道？慢慢嚟得啦，可唔可以 next 下？嗱，呢個係緊要嘅，真係唔小心。真係會跌親嘅時候，咁啊點咧？我哋有一個防跌嘅護身術教大家嘅，得唔得？呢個超簡單嘅防下得。呢個防跌嘅護身術咧，成日教大家跌低嘅時候咧，我哋應該去點樣去保護自己咯？有冇見過人哋跌低整親隻手㗎？呢個跌過。係得唔得？O 唔 OK 啊？你好彩識咋，如果咪成隻手斷開咁。好 OK。有冇好多話跌落第一隻手撳嘅時候咧，咪屈斷隻手啊，扭親隻手嘅？我哋跌低嘅時候咧，我哋一定唔可以用手撳，同埋唔可以咧，唔能夠放鬆你條頸啊！如果你放咗條頸咧，一跌嘅時候咧，個後腦一冚磅咁樣，你就會冚暈啦，即係會冚死有機會啫嘛。所以咧，我哋要諗辦法學習點樣將條頸嘅肌肉收緊啦，同埋咧學習跌嘅時候咧，用個身咧去承受嗰個緩衝力嘅，得唔得？好啦，我哋坐翻低先，超簡單。係啦，就係呢個防跌嘅護身術啦。係啦，第一個動作咧叫做呼吸法。我哋跌低嘅時候咧，我哋唔好有呼氣同吸氣嘅動作出現嘅，因為點咧會搭傷個肺嘅。搭傷個肺嘅時候咧會唞唔到氣嘅，得唔得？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係閉氣，然之後先呼，即係成件事我跌低啦，要咁樣咯，明唔明白？咁樣咧成件事你個緩衝力就會好好多啦，就冇入面打傷個肺啦。所以我哋識閉氣、呼氣呢個動作出現嘅第一件事，我哋試下得唔得？O K，Yes，O K，呼氣係啦，唔使瞓落去都得嘅，唔使瞓，未教你跌低嘅添。O K，第二件事，我哋做一個後跌落地嘅時候咧，我哋頸部肌肉好緊要嘅，得唔得？如果你頸肌肉唔夠強嘅話咧，我哋跌落去嘅時候你放鬆咗，咁你要冚咗個後腦啦，得唔得？咁而家咧，我哋第二個動作就瞓，慢慢瞓落個床度先，瞓落個箱度。O 唔 OK？係啦，非常好嘅，瞓低咗先，我會行過嚟同你講啊，瞓低先，瞓低，係啦，腳擺地下，係啦，揾個位置瞓靚個位，係啦，冇急，係啦，成個頭掂住嘅，係啦，我哋將個後腦離開個箱。係啦，升起個箱，係啦，你 feel 到頸嘅前肌肉咧係用緊力嘅，得唔得？係啦，我哋要 hold 住嗰個動作，試下再強啲，將個下巴
黐到我哋心口嘅，夾多啲。係啦，而家就係用緊你前頸嘅肌肉啦，得唔得？我哋 hold 住，但係要呼吸喎，keep 住呼吸。應該開始 feel 到有少少攰嘅情況出現啦，係咪？係啦，啱啊，繼續。我哋 hold 多5秒，5、4、3、2、1，休息放鬆，慢慢瞓翻落去。係啦，我哋要習慣練呢個動作嘅，得唔得？我哋第二個訓練嘅方法係乜嘢咧？不停做一個岌頭落去上落岌頭嘅動作，強化佢嘅頸前嘅肌肉啊！嚟，我哋試下嚟 up and down 上落頸，可以不停岌頭，係啦，慢慢落翻去，但係唔好掂地下啦，今次啊，再上再落，慢上慢落，你 feel 到頸係用緊力嘅 ，keep 住慢上慢落。係啦，記得呼吸啊！肌肉用緊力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呼氣啊，吸氣用力呼氣，吸氣用力呼氣。好，休息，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攰唔攰啊條頸？大家係啦，攰又啱啊，正常用得少啊。而家用到就啱啦，非常好啊！嗱，之後第三個動作，我哋練腹肌嘅，得唔得？係啦，咁我哋成個動作咧，將個身捲埋，捲起咗個人嘅，係啊，隻腳掂住，係啦，捲起個人，係啦，再上多少少，成個上半截咧，肩胛骨位咧唔掂地，係啦，呢個動作啱啦，係啦，呢個動作都啱啦，吸氣呼氣，係啦，啱啦，慢慢瞓翻落去，係啦，重複再上。係啦，有個捲腹嘅動作出現啦，呢個捲腹嘅腹肌訓練，我哋跌落地下嘅時候咧就係做呢個動作㗎啦。係上落係啦，吸啖氣，重複上 ，hold 一 hold， 落啊，呼吸啊，吸氣呼氣，吸氣呼氣。係啊，係啦，啱啦。揾個聲散喎，有喐動喎，但係一有好，休息。嗱，之後第4 part 我哋就要做個腰骨嘅柔軟度啦，得唔得？我哋坐翻起身先要啊。坐翻起身嘅時候咧，我條腰嘅柔軟度要好夠嘅，得唔得？手撳，扭腰向後，做一個伸展先。可能手機睇，吸氣呼氣，唔好閉氣啊！唔係，可能入邊幫睇，總之有人經過。好，反方向再嚟。OK，得，諗到嘅啦。呼吸，吸氣呼氣。OK，好，重複做多次。收到，知啊，明啦。好，再轉另一邊。 OK，好的，好，OK，拜。好，休息。嗱，直接入正題啦。我哋而家就做一個後跌護身嘅動作啦。阿仔阿女幫手撳一撳隻腳，同埋控一控制，每人控制一個得啦。嗱，睇我做先，你哋唔使做住，將我哋頭先動作加埋，夾住喺心口，捲腹，下巴黐頸，瞓咗落去。慢慢瞓落去 ，hold 緊個腹肌 ，hold 緊條頸，唔俾掂落地下嘅，做呢個動作得唔得？當成個背日掂咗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嘅手咧拎出嚟拍個雙一次，得唔得？係啦，拍完個雙咧，咁就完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先至放鬆，之後慢慢諗辦法咧，起翻身再嚟過 ，O 唔 OK？嚟多次啊！我做多次俾大家睇下，落去夾手捲腹，眼望前方。哇！掂到背脊掂到個箱啦，拍身一次，完，起身，再嚟個，好 ，very good，開始試下嚟，嚟幫手，係啦，因為同乜都要嚟個頭前先。落去記得係閉氣加呼氣啊！你當你係望住電視機落去嘅時候記得係閉氣加呼氣。係啦，試下拍雙嘅動作咧係幫助大家卸力嘅，掂到就係拍嗰個。
啊，做得好好喎！上到就係啲嘅放多少少，喂，而家個腹肌咁強咧，可以就排排。做多啲。做多咗啦，上落勁落仔又唔使借力，唔使係我正抽，而家犀利就學成日喺教會度示範，拍完啦先慢慢瞓低。跟住呢個係俾教會金錢先嘅。係啊，係啊。呢個背脊變背脊同手翻係，OK，之後一段係個頭而家望前面個頭，望前面啊，望前面個頭，望前面，最緊要個頭係最緊要。係啦，啱啊！要傳多一步，傳多一步，你反傷啊！你反傷，坐前，坐前。好，休息非常好啊！點解我有後跌拍呢個動作咧？如果我跌低嘅時候咧，我係咁樣撳咧，你全部力咧就會去晒隻手度咧，就會屈到隻手咪斷嘅。所以咧，我要用個身咧卸喺度力先。但係咧，因為我哋人都重噶嘛，由上面跌落地下嘅時候咧，你都會搭親嘅。所以我落地嘅時候，隻手咧幫助拍呢個動作咧，就令到咧卸力冇咁容易受，冇咁痛，同埋冇咁容易受傷咯。所以有拍卸力呢個動作出現啊，得唔得？咁然之後最後一個咧，我哋會有時行嘅時候會向前跌嘅嘛，向前跌都一樣啦。我唔好用隻手咁撳落去，向前跌嘅時候咧，我用個手板啦、前臂啦，呢兩個位咧去做一個承托，因為咧我肩胛骨可以做一個外旋、內旋、外收內展個動作嘅，得唔得？咁可以幫你卸到力啦。但係我哋手咧就唔能夠卸力，個捲住咗嘅時候咧，得咁多位啊嘛。咁一落嘅時候，啪咁咪可能甩骹啊，或者斷骨咯，知唔知道？所以咧，我哋由呢個動作咧就係最安全啦，夾埋。咁啊，都係跌嘅時候留意下，我呢個好簡單啫，我哋唔去做得咁複雜嘅。我哋應該會跪喺個箱上邊，得唔得？收緊核心 ，ready 一落去嘅時候，手板前臂落去，拍一次個箱，然之後未完喎，放鬆，成個人放鬆晒。先跌落。係啦，之後先跌落去，然後先起身。正常嘅係咁啦，我喺上邊唔小心行路，一腳棘親，就係咁啦。然之後放鬆，之後先至起身。千祈唔好一繼續啊，唔想跌，你越唔想跌咧，你咁樣想撐住咧，你仲跌得仲犀利咯，仲容易受傷嘅。嗱，我哋試下反轉個人啦，跪喺個地下度嘗試下，係啦，我哋喺度軟戰嘅，唔擔心。係啦，可以拜神咁樣。手擺喺心口，望住，係啦，慢慢嚟，係啦，家人都幫手拍我咁。試下我哋咁 OK，辛苦晒你 ，keep contact，keep contact。OK。我覺得好 helpful 啊，佢搞掂咗 send 咗 hi 啊，就係。好 ，thank you 晒，多謝。唔該曬你同事。呢個相拜拜。係啦，前啲落地，係啊，呼氣，吸氣，冇閉氣啊 ，keep 住呼吸。頂完瞓佢啦，因為谷住把氣呼出嚟，真即係放鬆瞓落去可以。打落去啦，我哋隻手都有啲重嘅力。擰側個頭，擰側。如果唔係，你就放喺啱，擰側個頭，可能會成日一頂一頂，然之後放鬆，頂放鬆，係。幾好大聲嘅。即係個頭冇黐落地下。呢動作做一次咧，慢慢做，做入腦去嘅。先慢慢。有陣時真係唔小心跌親嘅時候，你冇咁容易屈親，然之後影實受傷咗就減到盡掣，制。嗰塊面側邊，唔好用個頭個頂住，即係個面側。定呢張先放側邊。係啊。係啊。因為個腹肌用緊你個肚腩用緊你。要單住隻手冇擘開嘅喺前前。哦。係啦，啱啊！隻手唔使咁，跟住再放呢樣，係啦，前次放鬆少少個人，輕鬆啲。係因為咁樣做成呢個我哋夾埋擺前邊嘅。得唔得？係啦，啱。出嚟落，跟住翻擰側個頭，擰側個頭係啦。落地嘅時候擰側個頭係啦。如果唔係啊，錫落個地下度啦。好，休息，大家做得非常好啊，得唔得？唔錯。嗱，咁我想最後講俾大家聽啦，記得做任何嘅訓練或者日常嘅生活，即係要注意安全咯，得唔得？我可能你哋學完運動想翻去做嘅時候，都要記得有個安全嘅位置啦，有個軟墊啦，你先好做一啲跌啊起身嘅動作，因為有陣時
就算我後生仔都係咁話㗎，有時即係起身唔小心，有時塞咗會跌親，啱啱冚正喺啲牆角啊位置都好危險嘅。咁所以呢個地方要空曠啦，同埋有啲軟墊安全啲啦，同埋始終我哋唔係一個運動員啦，我哋只不過想養生㗎嘛，養生運動啊嘛。咁所以咧有個安全嘅位啊，做啲簡單將啲動作咧分開拆解分開去做，就會安全啲，同埋會適合大家多少少咯。我冇記啊嗱，咁今日咧，我想話咧，大家即係好多謝大家嚟啦，支持呢個亞洲全人健康體適能學院嘅運動啦。咁嚟緊咧，我哋會有一啲咧恆常嘅樂齡嘅課程啦，喺銅鑼灣嘅 centre 啦，同埋我哋尖沙嘅 centre 啦，我哋時間都係2點至3點鐘呢個時間嘅。咁咧都係深入淺出，以安全為主，教大家一啲唔同嘅體適能啦，同埋飲食習慣嘅。咁如果下一次再嚟上堂，呢個可以當一個恆常嘅課程啦。我想會同大家做一個度磅嘅，即係例如你個身體嘅脂肪比例啦。個柔軟性啦，即係其實我有啲儀器去度你嘅柔軟性啦。可能我哋上堂嘅時候會同你做一啲柔軟訓練啦、肌力訓練啦、飲食嘅調控啦。咁然之後睇下可唔可以喺2至3個月入邊咧，可以將你嗰個數據咧提升同埋改良佢咯，得唔得？我哋簡單咁樣一個運動嘅，冇咁複雜嘅。即係雖然係詠拳館，但係咧我哋嘅運動咧比較係低強度同埋深入淺出嘅。除非好似阿契媽阿爺呢啲咁勁嗰啲，就可以上啲勁抽啲嘅班啊，得唔得？因為我知道大家有冇做開運動啊？其實你都有做開運動，但係都係喺屋企練做啲左右手協調，即係訓練左右腦。明白。我哋都有啲協調性嘅動作㗎，有啲。因為我本身有 Parkinson。係，我都知道，係平都有。所以我會嚟做啲 for Parkinson 左手右腳。初期性嘅嘛，都算係。我第9年。咁好好喎，好叻喎已經嚇！我識幾個都開始都比較差少少咯，係啦，但係都有 keep 住做運動性，都係有運動。偶然都做緊非常。你有冇做開運動啊？打乒乓波，犀利喎！玩下打波仔，犀利喎！玩晒波仔嘅。你嗰啲玩下啦，跟住嗱，哇！人哋公司佢都係牌啊，嗰啲獎杯啊，嗰啲我哋嘅樣。周星馳嗰啲。係咁。嗱，咁你睇下可唔可以日常一個禮拜我哋會有逢幾時？1、3我哋就會喺尖沙咀呢個地方啦，逢禮拜2、禮拜4就喺銅鑼灣咯，就睇下邊一區方便啲，係禮拜即係逢2點至3點鐘嘅，得唔得？可以約埋朋友仔。係約埋一棚就一齊。我就練4打拳嘅。係打完拳又可以試下先。打拳我諗未必適合。我仲有打拳之後先3天後你試下。打拳後嗰啲係。係啊，可以試下咁樣上嚟。可以參加呢一個講法咁樣。因為初頭咧，我唔建議啲即係未做過強度訓練或者肌力訓練嘅人咧咁勁住，即係由慢到快，同埋想你有4至8堂咧學習到一個正確嘅運動姿勢先咯。係因為唔小心可能扭一扭隻腳拉親咁樣，就有排搞啊嘛。咁所以正確同埋安全嘅姿勢會適合啲咯。咁所以獨立就開咗一個課程同埋一個 session 係俾一啲新嘅朋友仔去做呢件事，就係大約就係咁。係，咁今堂非常好啊，多謝大家啊！好，我哋幾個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好啦，嚟。